神啊！要唔要我哋去旅行？求下你。你講下發生咩事啊？係 Kiki，我哋而家咧就朝頭早嘅5:50，咁就上咗呢一架東鐵，就去落馬洲。我而家嘅感覺咧就係好似過關咧，係比去北韓更加恐怖，唔知道會發生啲咩事。喺呢個政局咁敏感嘅時候，係好驚。我本身諗住着件藍色嘅衫咧，我都有啲驚。爆仔。係，就好需要着件白藍色先。咁我哋等陣咧關之後咧就會去深圳機場，然後就搭飛機去一個城市叫做瀋陽。事態緊急，咁所以咧我哋一定要轉機先去到瀋陽，同埋要喺深圳搭飛機過去。同埋呢一程飛機好搞笑咧，就係佢轉機嘅時間咧就得50分鐘嘅啫。咁我唔知轉唔轉到，成唔成功。點解我唔講嘢？因為呢啲嘢所有嘢都係佢安排嘅。冇錯。谷。其實咧，我同 Kiki 都有諗過，呢段片究竟剪唔剪好呢？定係直接由北韓開始？咁之後睇翻啲片就發現咗咧，出發北韓之前都發生咗好多好突發嘅事件，係我哋好難忘嘅體驗。咁其實都幾得意嘅，所以想分享翻俾大家知。剪正啊？喺呢度，喺呢度啊？回鄉證。係回鄉證。你等係。我可唔可以俾埋佢啊？對。拿咗過來。可以可以。把你包包拿下來。打開嘛？對，打開。裡面什麼東西啊？這個是在飛機睡覺的，然後有個相機在裡面。我旁邊開給你。相機。相機啊？相機。相機好。對，我拿了。把這個，你這個呢？這個是在衣服，不要看嗎？沒關係啊，我在地下開可以。啊，可以。對唔住。我啲普通話好差。聽得到？可以聽。去瀋陽啊？去瀋陽啊？係啊。去玩啊？去旅行啊？係咪啊？係啊，所以我要講去搭飛機。哦，咁樣啊。好，得啦。唔該晒，唔該晒。多謝，去保安坐飛嘅。係啊。開咗唔知講唔講？坐得到。这边过去1個小時多一點點。坐得過去啊？我諗住搭地鐵。坐地鐵可以的，8點就到了。好，麻煩你。真係俾人 check 啊！有啊，我話去瀋陽玩，我要趕飛機啊！跟住話，好啦，不檢查啦。有冇睇到樣先？有啊，開咗，跟住又會教我點答添。我哋終於過咗境啦，我哋而家就喺福田口岸。果然，我係一定會俾人 check 嘅。果然我係一個好明顯，我係好善良。好明顯我係冇事嘅，唔係好明顯我係好乖㗎啦，所以我冇事。唔係啊，一睇就以為你係大陸妹啊嘛。咁我都有心理準備，一定 check 㗎啦。嗰啲入境處嗰啲人咧都幾好嘅，講真。我同咗佢講，我要趕搭飛機咧，佢都好快咁樣 check 完就俾我過啦。同埋佢都有講有笑嘅，唔使打指紋，又唔使釘血，乜嘢都唔使，淨係開咗個篋同開咗個袋啫，好簡單。佢見到啲全部都係器材。好 ，Go！今日覺得好緊張，呢次我哋夾啲嘢湊。好嘛。9:25，瀋陽 C 啊，去呢度咯。嗰班機咧其實係會轉機嘅，係呢個福州轉機。就有50分鐘嘅轉機時間。但係咧，我哋見到佢其實班機係冇換過個 number 嘅，應該都係同一班機，只不過可能咧係即係上落嘅地方唔同咗咯，要出去咁樣。係。咁我哋希望我哋趕得前。你有可以嘛？啊，有，彎啦。笑死 Kiki！謝謝你啦。到沈陽啦，行李到沈陽取就可以啦。好，我哋啱啱就 check in 完啦。咁我如無意外咧，佢都係俾最後嘅位置我。70號，我諗70號應該都係差唔多成架飛機最後。但我唔知道去到係會係點咯，因為呢度已經直接寫係去瀋陽㗎啦。咁其實我覺得有可能唔使落機添。高地勤就話要睇下到當地個空姐或者航空公司嘅安排咯。我哋而家即刻咧入閘先。係啊，呢度呢啲密集恐懼症咧，
好似個蜂巢咁啊！咁咧都可能有觀眾咧就會問，點解喺呢個咁敏感嘅時期要去中國呢？就係因為咧去北韓基本上咧一定要途經中國，真係冇得避免。而且今次咧北韓嘅高麗航空咧係咁轉飛機嘅時間啦，一開始咧係去北京嘅，之後臨出發之前咧先改咗去瀋陽，機票買唔切改唔切，被逼咧一定要去深圳機場，所以咧就要冒險過關。好彩最後都冇事。 2 hours later， 我哋而家終於去到我哋原本要轉機嘅地方。但係可能本身班機有少少 delay 嘅，咁所以咧我哋就變咗喺飛機上邊直接等就 OK 啦。本身頭先阿機師咧就話要落咗去再去候機室度等嘅，但係而家就話唔需要啦，直接喺呢度等。咁所以勉強嚟講咧，我哋唔算係轉機，係我哋係未去到終點站，係中轉站而家，等陣要搭多3個幾鐘先去到瀋陽。好。 3 hours later， 謝謝你們。我哋而家到咗瀋陽啦。我哋中途站喺度等緊嘅時候咧，有啲空姐、有啲空少咧就喺度問：有呢個袋係咪你哋㗎？呢個袋係咪你哋？周圍問，即係我估咧就有人咧落咗去個站，但係就冇拎自己嘅嘢，背囊都冇拎。冇錯，係啊，勁好笑。呢個奶粉。咁之後我哋行到出嚟嘅時候，就聽到個空姐咧就同嗰啲地勤嗰啲人講咧，就話而家有2個背囊同埋1個袋喺度，好好笑，冇人要啊呢啲嘢，笑死人。唔知主人喺邊？主係啊人唔要佢。主人應該喺個福州嗰度住。唉，我終於嚟到呢度啦。係啊，我哋由朝頭早5點鐘出門口，3點。3點。而家3點啦，晏晝3點。我哋頭先咧去之前咧就開咗個 Facebook 同 IG post，就話即係送明信片俾大家。咁真係好多謝大家嘅留言。咁我哋就會喺夜晚咧抽出5位幸運兒。不過真係好多謝大家啫。多謝大家嘅支持。係啊，好多謝大家留言支持，每一句對我哋一個好大嘅鼓勵啊！我哋到咗瀋陽機場啦，咁呢個機場咧其實都幾大啊，即係有啲似日本舊式啲嘅機場，即係黃黃地燈啊、大理石啊嗰啲。我哋而家咧就即刻去搭的士去市區 check in 咗先，咁然後就有麥當勞誒，係喎，麥當勞。融合大王係融合鬥爭啊！好啦，咁我哋到咗市區再講啦。得啦，好，快啲 Kiki。你好，我們想去這個金磊酒店。金旅啊！對對對，和平區中華路。謝謝，麻煩你。我哋而家上咗架的士啊，佢哋講嘢嗰啲普通話嗰啲尾音好勁，即係好北京腔嗰啲，好正。係啊，不過呢度搭半個鐘頭出市區咧，其實都係60-70蚊。其實佢有得搭巴士嘅，咁但係唉算啦，我哋攞住行李就直接去算啦。一個錢嘅。因為它雨季已經過了，沒有那麼大雨。哦。那個要發票嗎？不用。也不要發票，走一地七了啊。哦5塊錢，後到位。哦，好啊。到時候你。到時候你告訴我多少錢，我就付啊。嗰個太興添喎 ，K11嚟嗰個。係啊，K11嚟啊。跟住要攝水拎行李，好，幫人睇下先。謝謝你啊，大哥。你在南方的豔陽裡，大雪紛飛。我在慘到要咁樣落去啊！我而家終於到啦，哇！又上又落，啊！佢過唔到馬路啊！咁我哋而家就入去我哋喺瀋陽嘅酒店 Helljin， 即係咁讀香格里拉金旅酒店。好，我哋而家喺機場出到嚟，原本半個鐘變咗1個幾鐘。睇對鞋先，算好少啦，污糟得。你睇下你嗰個先啦。係，你睇下我結，咁都棘到個樽蓋上去，咁都中招啊！笑死啊！我哋原本咧就 plan 咗咧快啲嚟酒店，跟住之後咧就即刻去食麻辣火鍋，之後咧唞一唞就再夜晚咧就出去食呢個夜市嘅。不過而家咧落大雨咧，出邊咧成條路浸咗啦，即係冇車入到去。我哋再諗下先，上咗去先。好，謝謝你。謝謝。拜。終於可以 check 到 in 啦，成功。時光苟延殘喘
頭先發生咩事未？你以為呢一個嘢係攞嚟拍㗎？點知原來你喺嗰邊插？點知原來係插卡㗎？插張卡入去。蚊啊！哇，幾大喎！都話美房係大㗎啦。哇！高美人。 Yes。 2 hours later。屬家鄉。我哋嚟到呢間屬家鄉啦，係啊，我哋就冇 book位，但係一入嚟咧已經感覺聞到好大陣嗰啲麻辣燙嘅味，哇，好香啊！係啊，辣到撲。 Tomorrow。想整翻正佢啊！我哋嘅全友。 Hello， 早晨啊，你哋。好，我哋上車 Kiki。呢個就係我哋啲團友啦。為確保您的出行安有全。啲諗頭。 Hello hi，我係阿 May。係 Kiki 係 May。隨意去飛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咧已經身處喺呢個瀋陽嘅機場呢一大早，係咁我哋而家咧好緊張，因為我哋準備咧要搭朝鮮航空，就係世界上最差嘅航空公司，係世界上1星級嘅航空公司。緊張啊！呢個體驗究竟係點樣咧？今日咧其實天氣咧係有啲差嘅，因為咁啱咧撞正一個颱風咧嚟到由南韓打到過嚟北韓啦，就會喺北韓度南北韓啊，就會打去平壤咯。跟住之後今日其實好大風，天氣好差，唔知我哋嘅機點咧？咁去到就6點幾，咁跟住我哋就唔會翻酒店先。唔該。係啦，係啦，其實我個樣。去到當地嗰陣時咧，有冇得攞翻？冇㗎，冇得攞翻。係啊，所以如果想影相啊留念咧，就而家可以影。好，係咪大家都有啊？個樣啊！我個韓文啊！到去平壤機場之後咧。咁其實大家都要小心啲，因為同其他機場一樣啦，即係海關係唔可以影相，同平時係一樣啦。咁可能要求你開嗰個行李篋去睇一睇入邊啲嘢啦。咁同埋佢多樣嘢就係，如果你話真係有啲即係好敏感北韓嘅議題嘅相啊或者文件咧，即係大家就我勸喻大家睇下點樣收埋或者 delete 咗 back up 咗佢先，好冇？咁如果冇問題咧，我哋就過去 check。耶！我已經有呢個護照啦！大家記住千祈咧唔好亂接，就係可以喺中間度接咯。如果要接嘅話。做乜事啊？冇事嘅，冇啊，係啊，經過千辛萬苦。神啊！要唔要我哋去旅行？求下你！你講下發生咩事啊？我哋好似去到櫃台之後咧，好似有啲事情發生咗，我哋嘅領導喺度處理緊。我諗其實可能因為天氣問題，啲航班可能最壞嘅情況係有啲改動。最壞唔係改動，最壞係取消。原來我哋連收機嘅機會都冇。我哋已經 passport 都拎到啦，機尾都睇唔到啊！我哋。而家個 flight 咧仲未知道，佢係嚟咗啦飛機，但係因為大家都知道啦，而家嗰邊個零嗰個風咧係而家吹緊殺緊上嚟，咁我要睇翻佢哋而家再點樣去 align。佢呢個係 check in 嘅，但係就要再問翻佢嘅情況，因為不過佢有陣時啲嘢係回轉嚟轉去，咁所以我哋搞清楚先。我哋又發生咗好不幸嘅事，大家有冇見到呢度？全部飛南韓嘅都寫住 delay 嘅，咁但係咧，唯獨我哋嗰個平壤咧係寫住 checking 嘅，正在登機嘅。咁但係咧，好不幸地咧，個 check-in counter 一個人都冇嘅，即係代表我哋今次嘅旅程咧有出現意外啦。希望等陣夜啲可以飛啦，同埋你可以睇到咧，去飛去南韓嗰啲咧，其實基本上都 delay 到係7點啊、10點啊，即係其實有啲渺茫咯。A few moments later。即係我同 Kathy 會再去同佢再跟進，因為其實係好subject to個風球究竟係點樣走。你知暫時就其實佢哋航空公司咧都架飛機已經嚟咗啦，因為今朝佢嚟到嘅，
咁但係翻去佢哋話太危險啦，咁佢哋安排咗啲機長啊，同埋啲即係空中服務員都已經喺度入咗酒店啦，佢都 OK 嘅，即係都係有個標準係驚危險啲。咁聽朝就飛咯，暫定。咁所以我哋今晚咧就會幫大家安排瀋陽嘅酒店。咁我哋而家架車就自然一個人嚟啦，咁即係唔好意思啊，要我俾咗你。睇下先 ，OK， 係我同阿 May 嘅。呢度2/2。我哋而家果然同預期一樣。第一次搭唔到飛機，竟然係因為要飛北韓，估唔到嘅第一次係咁。阿 May 笑到未啊？未啦，好似未點搭空佢飛。我哋一波3字啊，總之真係貴人出門招風雨啊！真係今次。黐線。我第3次啊！咁大家都知高麗航空係1星級嘅航空公司，所以遇到呢啲惡劣嘅天氣情況咧，取消呢班機係好正常。我命仔都保唔住啊，大佬！上咗機嘅話，甩嚿螺絲甩嚿鐵就死嘅，吹走晒，一塊一塊咁吹走。就我哋班機咧，今日就坐唔到噶啦，就 cancel 咗，就轉咗到聽日，就係咁咯。好啦，我哋聽日再繼續啦。咁我哋呢一集 EP0咧就正式完結啦，希望大家咧記得 CLS 3部曲，記得訂閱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響埋個鐘仔搶先看。咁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拜拜。